呢度應該都算係山上啦吧，非常之有 TVB 風味嘅茶檔啊！食唔到茄口通，又冇人同我輸入中啊！我都唔敢講太大聲啊，人哋呢啲望住我笑啊！接住落嚟呢幾日，我哋住嘅酒店究竟係點呢？呢個球場係咪啊表叔公掉低阿租寶嗰個球場啊？大家好啊！呢幾日實在取得太痕啦，今日就淺淺咁帶大家翻牌一檔好多網友推薦嘅人氣老字號茶檔，然後順便再換個酒店。Let's go，Let's go！ 我哋今日嚟到上環啊，今日一個人帶大家嚟一檔收埋喺上環呢邊嘅網紅路邊茶檔啊！都唔可以講係路邊噶啦，應該係講收喺山上邊嘅一檔網紅茶檔。嚟食呢檔嘢真係要練一練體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即將到埗啦，就喺呢一度啦，就開喺樓梯隔離嘅呢度，應該都算係山上啦吧，非常之有 TVB 風味嘅茶檔啊！滿滿的電視劇味道。到啦到啦到啦，星香園。隨便坐啊，隨便坐嘅，咁兩隻鴿仔坐。趕緊跑！你睇呢度，看來鴿子是這裡的吉祥物。你睇呢個招牌，又有幾多年歷史啊？呢個招牌。攞個茄口通。冇通粉得麵啊！冇通粉噶啦，已經有。係麵啦。麵咯，再攞多個檸脆。檸蜜脆係啦，跟住整杯嘢飲咧，鴛鴦咯。熱。凍啊！成身汗。冇葱係嘛？冇葱㗎。呢啲咁呢度呢啲鴿仔嘅喂，你睇下，唔驚人嘅喎佢呢度。你話呢度有冇乳鴿食啊？你信不信我待會給你加點奧利給？俾大家睇呢度嘅環境，真係冇乜環境可言噶，就係好簡單，搭咗個棚。再俾你哋睇下呢度後邊呢條樓梯，係咪非常之有 TVB 電視劇嘅嗰啲風味啊？非常之復古嘅一個廚房，全部都係啲阿靚姐。呢個係呢嘅係嘛？靚啊！你嗌杯靚嘢先。倒瀉咗啦，嘥咗幾蚊雞。又要麻煩姐姐擦桌子了。講呢啲做乜呢？咪係咯，好靚肥啊！好靚肥好啦。又辛苦你啊，靚姨。唔緊要唔緊要。你真是麻黑法，看都不想看你。咦，啲晒。精神精神精神。但是賣相有點隨意。正香園最出名嘅就係各種茄汁湯底嘅麵，本來係茄口通嘅，可能通粉賣得太好啦，冇晒。今日就係得個公仔麵牛肉。呢個叫咩話啊？靚姨？油檸蜜脆脆。油檸蜜脆脆啊嗱，砌成個米奇咁啊！一個人簡簡單單下午茶套餐，食唔到茄口通，又冇人同我輸入中啊！我都唔敢講太大聲啊，人哋呢啲望住我笑啊！今日你哋同我講杯，食佢食佢。第一啖肯定要試下呢度嘅茄汁湯底先，你睇下，番茄味超濃，冇估錯嘅話，呢個應該又係出前一丁。一定要連啲湯都飲埋，檸檬脆脆，呢度好似食緊啲威化餅咁啊！佢個檸檬味好重啊，酸甜咁嘅感覺。我覺得應該女仔比較中意食。鋼盤行動嘅證明，勝香園，我覺得嚟過香港嘅朋友有聽過呢一檔，甚至乎已經係食過噶啦。番茄茄汁嘅深度愛好者咧，大家可以專門過嚟試一試。我呢個嘅檸檬脆脆咧，我覺得女仔會比較中意食呢種嘅麵包。食唔到茄口通嘅一日都係要埋單嘅，睇下幾錢先。買單。唔緊要，慢慢嚟。都唔識計啊！唔識計嘅，往少嗰度計咯。75，5百減75對幾啊？喂，快波計啊！420，多謝。謝謝你。今日嘅總結就喺呢條樓梯度講啦，行上嚟再俾大家睇下呢個勝香園嘅全景。最後埋單係75蚊港幣，64蚊左右。最後都係要強調一下，就係至於佢嘅味道係咪話值得特登跑一趟嚟打卡呢個店呢？呢個真係見仁見智啦。整體來說，情懷大於味道。咁今日下午茶分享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引用電視劇嘅一句，食唔到茄口通，亦都冇人同我輸入中，但係依然要冇嘢揾嘢嚟搞。拜拜。接住落嚟呢幾日，我哋住嘅酒店究竟係點呢？即將開個盲盒。噔噔噔噔，首先開大燈先。首先一入到嚟呢度一塊全新嘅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住酒店啦，我哋睇下廁所先。呢度有一塊長長嘅鏡，呢度廁所，呢度沖涼。望住自己沖涼，識玩一定係咁玩。之後呢度，咁接住落嚟嘅幾日應該就係呢塊鏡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出去有食有酒啦，2張1米嘅雙人床。這裡沒什麼好看的。一入嚟我已經迫不及待咁望到呢個綠茵球場啦。呢個球場係咪啊表叔公掉低阿租寶嗰個球場啊？
然之後再環數一下呢一片寸金寸土嘅香港地啊，我哋可以見到真係可以利用嘅空間都全部利用晒啦。今日呢個房間展示大概就係咁啦。咁佢嘅位置呢係位於銅鑼灣同埋灣仔地鐵站嘅中間位，佢離地鐵站呢唔可以講係好近，咁大家就根據自身情況進行選擇啦。好啦，咁就繼續期待我接住落嚟喺香港呢幾日嘅日常分享啦，拜拜。